個心靜一靜啊吓，唔好諗其他嘢。每人揸住一杯水先，揸住手。阿龍啊，如果唔響個電話嗰度嗰啲點樣樣啊？唔好理佢住。要同你哋清一清先啊！我連上去都上唔到。個個揸住未？揸住。揸住。揸住未啊你？可以揸住未？係。揸住。好啦，個心靜一靜，唔好諗其他嘢。我而家幫你哋清身。倒一杯水先。倒一杯水。而家個心呢，個心就想像個頭頂正中嗰度，個頭頂啊正中嗰度呢，有一點好一點曙光咁直上去。哦，即係個頭殼嗰個頂嗰度有一點曙光，係咪咁啊？射上天空。射上天空。個心咁樣諗先啦。曙光射上天空。
張姑娘，係。係啊，你揸住杯水，哦。同係揸住咗杯水。跟住你同同祝師傅學，用凍水還是用茶？冇所謂啦，我有茶。唔緊要乜都得。OK。係，我揸住咗。個心諗住祝賀嚴正辭罰。係。係。專心咁樣去諗 ，OK。係，我有。我做咗，係咪放低杯茶？等陣先，等陣先。好多煩擾嘅嘢，好多好亂嘅嘢。喂，係。喂，唔好拎個電話。係。你哋個分機分開。係阿龍。你要啦，時時刻刻咁同自己稱。哦。因為啦，有好多嘢都好似好亂，你亦都好努力咁樣去揾條路行。阿龍，我杯茶可唔可以放低啦？你飲咗佢先啦。哦，多謝。係飲咗。係。喂？呢杯茶，你聽住啊！呢杯茶呢，係賜你金剛護身。金剛護身。太多妖魔鬼怪，因為你不斷咁樣轉嚟轉去呢，好惹到好多污糟嘢。係。
上邊呢係賜你三個字，領正音。領係接領個領係咪？領係領導嘅領。領，靜係靜，即係冇聲咁解啦。靜係咩話？靜啊，靜清靜嘅靜。清靜個靜。係啦。清靜個靜，一潔淨個靜。係，唔係啊，冇聲個靜啊。冇聲嗰個靜，即係寧靜個靜。係啦。陰係陰陽個陰。陰陽個陰。OK，領係領導個領係咪？領靜音，陰陽個陰。OK，咁係乜嘢意思呢？嚟緊呢一年呢，你要專注去陰邊啲嘢。清咩話？要專注陰邊啲嘢啊。OK。將亂嘅撥翻上規矩，撥翻上個道路，唔係淨係你自己，而家係講全部宇宙。即係11個宇宙裏邊。OK。你有咩問題？問題就係話求上邊慈悲俾我有足夠嘅能力去擔任呢個工作。我好願意去做我應該要做嘅嘢，但係求上邊師父同埋諸佛菩薩俾我有咁嘅能力，能夠 handle 得到。呢啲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同埋呢係我成日覺得我係智慧唔夠，我應該點樣先至可以攞到足夠嘅智慧嚟到幫助我去完成我嘅任務？上邊賜你一袋黑沙。黑沙，黑色嘅紗布個沙係咪？黑色嘅泥沙嘅沙。黑沙 ，OK， 係。呢啲係俾你愛嚟運用點樣去演變你嘅法力嘅。點樣去令到你嘅法力幾何級數咁樣擴大，等你有能力去做到你應該做嘅嘢。係。咁如果你咁樣講法，咪呢個世界咁亂龍，即係我好似好誇大咁講，係咪即係要我去令到呢個世界唔好咁混亂，唔好咁黑暗咁嘅意思呢？唔係令到佢平靜，而係令到佢亂得有規矩。亂得有規矩。咁即係仲係會亂㗎喎。唔可以唔亂，如果唔亂就唔會有正道。OK。呢個世界就唔會呢個我而家講緊呢11個宇宙就唔會不斷咁進步。OK。要向前望，但係如果你唔亂的話呢，就死直嘅，就好似一盆死水咁嘅啫。
OK，但係佢越亂得個方法唔啱呢，就會令到正道都冇埋。哦，OK，所以你嘅責任呢，就係要佢亂，但係亂得要有道。 OK，咁 it means 即係四方八面都好多嗰啲污糟嘢侵落我嗰度咯已經好多嘢侵落你度啦。喎。哦，OK，而你點樣去令啲污糟嘢變成係幫到你同埋呢11個宇宙嘅？呢個就 OK 係你要用嗰一袋黑沙嚟去點樣去引導。 OK，明白。嗯，智慧嗰啲嘢係可有可無。但係如果我驚我冇智慧嘅時候，我驚我自己出錯亂子喎。唔會出錯，我成日都咁講噶啦。只要你憑心而做呢， OK，就已經係夠噶啦。 OK，嗯，好，仲有咩嘢疑問？提示呢，師傅冇乜嚇，咩提示呢？冇乜噶啦，已經係俾咗你應該要做嘅嘢，同埋應該點樣向前行啊。 OK，多謝。好，下一個外父，你揸住杯水啦。哦，揸住未啊？揸住咗啦。個心向嚴正慈佛祝賀啦。哦，你飲咗杯水未啊？飲咗啦。上邊賜你一棵紫檀花，紫係紫色嘅紫，啊，檀花就係嗰啲曇花一現嘅曇花。哦，殘花現嘅殘花，曇花邊個殘呢？點寫法啊？我唔清楚喎。曇花咯，老馮。啊，檀香個檀咯。啊，檀香個檀，紫檀花。嗯。
上邊你要喺呢朵花裏頭哦嚟去鑽研你嘅功行，哦要用你個悟性，唔好用你個智慧，你唔好用你個腦，而係用你個心去悟。嗯呢11個宇宙呢幾年反反覆覆已經係反轉又反轉嘅，哦經過好多唔同嘅演變。哦呢啲亦都係每個人唔同嘅歷練，你要隨住個變嚟去悟。嗯琴日唔啱嘅嘢，今日可能啱。明明係污糟邋遢嘅嘢，喺眼裏邊睇可能係污糟邋遢嘅嘢，但係如果你用個心嚟去睇呢，可能佢哋就係你嘅力量，幫助到你。係咪即係由壞變好咁嘅意思啊？龍？應該係話將自己個心個角度轉變嚟去睇每件事物，嚟去悟出佢哋個真真正正嘅意義，真真正正或者係點樣講呢？即係將佢變咗係由破壞嘅變咗係用佢嚟去建造。係咪咁嘅意思啊？龍？係咪射識用根，用你自己嘅根心去判斷，唔係用你嘅知識智慧判斷嘅？用你個真心嚟去悟啊！去判斷，去睇，嚇，佢點？唔好去理解，只係去悟。悟嘅意思即係你感覺到乜嘢啊？你感覺到乜嘢？跟住你用領愛去跟住佢變自己個心。你識用根，先至再去睇多次，先至再去悟多次。每一次你咁樣做呢，你就要有唔同嘅角度嘅進益。唔好俾自己停留去一個位置。唔一定要向上上。有時可以落一落，跟住再睇一睇，跟住再上返嚟。四方八面都係正道，都係正途。你有咩問題？我想問你嗰紫檀花就係要嚟咩用？點用法呢？點轉法呢？個紫檀花係一個象徵嚟嘅啫。你個心就諗住呢棵紫色嘅檀花，跟住用頭先我講嘅嘢，你用唔同角度去睇，去領悟唔同嘅嘢。咁我想問咧，師傅，即係我唔敢講，即係想師傅指示，即係依家日常咧就係運轉乾坤，師傅有交代過啦。咁係咪繼續落去運轉乾坤呢？運轉乾坤，即係個手勢啊！即係師傅同我手勢嚟倒轉
即係佢以前佢師傅有講過咁啊嘛，咁依家仲需唔需要咁做咧？你乜嘢都可以用嚟令嗰啲係隨你個心去點樣做，冇話啱亦都唔啱，而係你每一步每一個角度去睇嘢，用唔同嘅方法，你所學到嘅嘢亦都係你可以用嘅方法，但係你要憑個心嚟去做。我明白。喂，阿龍，如果咁樣發運轉乾坤，我就其中一個有份做噶，會唔會因為係就運轉乾坤，所有啲污糟嘢就係我嗰度入落去我嗰度，而我自己唔識去潔淨呢？3個人㗎，阿龍，運轉乾坤就3個人㗎，啲阿姐、阿姑媽、我、阿張姑娘咁樣嘅3個㗎。運轉乾坤做嘅嘢呢，係第一步，啲污糟嘢嚟咗，而去點樣去用第二步嚟去令到嗰啲污糟嘢變成係力量，再生能源，變咗係一種力量，令到呢個宇宙好似頭先我同張姑娘講，要亂得有規矩。個心要清，但係唔係清呢個世界。咁係清乜嘢呢？如果係運轉乾坤係清乜嘢嘅呢？你要保住自己嘅元神，保住自己個元神要守一，要清淨如水，清淨如一個水晶球咁樣，唔可以俾個心外邊啲污糟嘢嚟去影響，咁你就可以領導嗰啲污糟嘢行應該行嘅路。即係咁講嘅意思，即係元神要合一，唔能夠分散。元神要集中，係啦，合一啦。同埋要靜，要潔淨，唔可以俾外來啲污糟嘢嚟去影響到。所以要清嘅呢，只係清呢個元神守一。請問師傅有冇一個法可以真正俾我哋能夠清到呢個元神嘅污糟嘢呢？你頭先嗰個金剛護身就係幫你護住。咁個金剛護身係我應該點樣嘅手勢，應該點樣做呢？你個心諗就係點樣？你想象下你個人嘅中間嗰度有一個水晶球咁樣。你一集中呢，嗰個金剛護身就會出現㗎啦。即係已經喺我心裏邊，好似一個水晶球咁喺我心裏邊㗎。係啦。OK， 多謝。咁樣先至去，究竟係應該點樣去做？而外父你呢，就係嗰盞紫檀花。就元神合一啦，可以。即係佢話你嗰個元神就唔喺你個身體裏邊。咁樣你先至可以去真真正正將你個心擺喺外邊啊！另外一個說法就係點啊？將你個心擺喺外邊啊！咁先至可以令到你個心脫開啲污糟嘢。知唔知道？係啦，咁樣你先至可以去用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法嚟去
變更。仲有咩問題？冇咩啦，阿龍，好多謝師傅。外母，你斟杯水先。斟咗啦，阿龍。斟咗，你靜個心上去同師傅拜。你飲咗杯水啊？好啊，飲水。上邊刺咗你一張金紙，係金色嘅紙張嘅紙啊。金紙，一張金紙。你個星宿呢，會用呢張金紙嚟去執行佢上邊通達佢嘅命令。你用張紙就係嗰張紙就係個，即係好似以前皇帝嗰啲詔書咁樣嚟去發號施令。即係好似聖旨咁樣。你個心要不時咁跳出呢個娑婆世界，要唔好留喺呢個世界度，唔好俾呢個世界困住你。個心想像成日都要想像自己係喺11個宇宙嘅外邊。你飲咗杯水未啊？我飲咗啦。我飲咗啦。你有冇咩問題？我唔係咁清楚，頭先你講，你再講一次啊。你邊度唔清楚啊？你話一張金紙。嗰張金紙就係嗰啲我啲星宿佢傳達信息，係咪咁講？我嚟傳達上邊嘅命令，我嚟傳達上邊嘅命令。係我傳達，因為係我啲星宿啊。你同你星宿一樣啦，不過你星宿要用呢樣嘢嚟去做。咁樣，阿龍係有咩指引我啊？所以你一定要咧保持自己
即係唔會俾其他事物影響到，個心要不時咁跳出呢11個宇宙，用個心嚟去諗，我自己唔屬於呢11個宇宙，你跳咗出嚟。跳出嚟，唔好成日俾呢11個宇宙困住，咁你先至唔會受到其他事物嘅影響，嚟去好專心咁做你上邊要你做嘅嘢。聽到啊！仲有咩問題？冇啊。多謝晒，冇啊。阿超哥。係啊，龍哥聽緊。揸住杯水未？揸住啊，龍哥啊。誠心啲上去祝賀師傅先。上邊賜你一條發華鏈，發就係法國個法啦，華就係中華個華啦，一條鏈啊，明唔明啊？飲咗杯水先啦。飲咗龍哥。呢條發華鏈呢，個用俾你用嘅用處呢，就係喺呢芸芸眾生之中，咁多污糟嘢，咁多妖魔鬼怪，正道邪道都好，你要收幾多就收幾多，你條鏈可以綁幾多就綁幾多。即係我嚟收啲妖魔鬼怪嘅。我嚟收佢哋為己用。收為己用。跟住你就要用你自己啲法力點樣去導佢哋好啊？抑或令到佢哋即係指揮佢哋去做你要佢哋做嘅嘢啊？抑或係你遇到咩疑難嗰陣時，你需要人哋幫手啊？但係你個修道呢，就一定要諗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行你想佢行嘅方法。尤其是啲邪魔妖怪呢，你綁住佢，你叫佢做，佢梗係做啦。但係如果你一鬆手嗰陣時點算呢？
佢會唔會掉轉頭又咬翻你一口呢？呢啲係會啊，但係即係最緊要係守好自己，咁樣咪以身作則啦。你以身作則，你就要諗下，如果佢係邪魔外道嘅，佢會唔會聽你支笛呢？抑或佢覺得佢個方法係啱呢？咪要令到佢改邪歸正咯。嗯。呢啲就係你要去點樣修自己，令到自己有咁嘅能力。係啊，係呢啲係啱啊！即係首先自己有咁嘅德能，然後先可以嘛。呢條鏈係幫你行第一步，跟住第二、第三、第四、第五步都係你自己去悟噶啦。係知道。嗯。你收到嘅呢，你所綁到嘅眾生呢，就係你嘅力量。哦。你就同埋唔好困死自己喺一笪地方，要喺11個宇宙要周圍去，個心諗住去邊度就去邊度。哦。如果有乜嘢法事要做，有乜嘢要做呢，你都要跳出你自己個位置，嚟去唔同嘅宇宙嗰度嚟去做嗰樣法事。即係跳出自己位置，另外去另外一個宇宙嚟做。係啦。哦。有冇嘢咩問啦？冇啦，即係希望師父賜俾我力量、聰明智慧啦。即係有力量去做好佢啊！即係圓滿修成啦。上邊想你自己去賜自己力量。係啊，我明白。嗯。因為力量呢樣嘢呢，唔係一堆錢話俾你就俾你。好似有好多人突然間中咗6合彩，但係第二日就好似乜都冇晒咁。1毫子都冇得剩。如果你自己都守唔住，唔係靠自己去揾翻嚟嘅，你就根本就唔屬於自己嘅。係啊。上邊會引導你，所以你其實唔係淨係你啊，個個徒弟都係上邊會暗中引導你去行應該行嘅路，所以係。你憑心嚟去做呢，就唔會錯嘅。就算係污糟，就算係惹到啲污糟嘢，都係應該嘅。都係修嘅一種。明白。嗯，得啦。龍啊，即係自己收到嘅都係自己嘅。係啦。即係真正得到嘅。哦。係啦。有咩問啊？邊個問啊？張姑娘啊？我問阿龍。係。師父，對我嚟講，我咁多年嚟嘅追隨，佢覺得我嘅修為係點樣啊？你已經超出咗原身要你修嘅地步噶啦。而家已經唔係話。譬如好似以前啲人講啊，要修成正果咁樣噶啦，成日都咁講啦，佛教。但係你已經唔係噶啦，
已經係超出咗呢個局限，所以你而家要修嘅呢，唔係要你修，而係你前進嘅方法呢，就係點樣去用你個力量。即係發揮自己嘅力量。係。咁喺發揮嘅力量同時呢，做到嘅嘢呢，亦都有回報嘅。多謝。就唔係話要你張姑娘修到乜嘢階段咁啊，大成正果啦，咁啊個個坐喺神壇嗰度就算數，唔係咁樣，超出咗㗎啦，我哋已經好多年前已經超出咗。你個心呢，要不斷係點樣喺呢個已經超出咗自己收到嘅地方嚟去用自己嘅力量嚟去種善因，唔係去種業。係。嚇。咁係咪呢班徒弟裏邊好多都已經成咗正果㗎啦？即係已經收到㗎啦？有啲到達咗，有啲未到達。哦。咁所以個個人嘅做法都唔會一樣㗎啦。哦，OK，師傅可唔可以點名出嚟呢？唔需要，冇咁嘅必要。OK，多謝。好。阿二叔係咪喺度啊？喺度啊，喺度。嚇，你過嚟揸住杯水。你揸住杯水啦。係揸住啦，呢杯水係咪飲咗佢啊？等陣先，唔好去祝賀嚴正辭罰。你飲咗杯水先啦。上邊賜你五行儀，五行啦，金木水火土個五行啦，儀就係儀器個儀。呢個係令到你可以喺11個宇宙中橫來去。呢個亦都係好似我哋啲人間啲導航儀器咁樣，但係佢導航唔係根據你自己嘅意志，唔係根據你自己嘅想法，而係上邊想引導你去唔同嘅地方嚟去演活上邊嘅法，即係去傳道啦。你要不斷用呢個五行儀嚟去到應該要你到嘅地方。你越行得多路呢，越去得多唔同嘅地方呢，你自自然然而你傳道，你去演活上邊嘅法呢，你個修為就會越嚟越有進步㗎啦。
咁你就會有多啲嘅力量嚟去保護自己，同埋幫自己啲手下嚟去做事噶啦。即係要去多啲旅行咯喺上邊嚟講啦，你人間就未必需要咁做嘅。最緊要個心成日都要咁樣做，人嗰度你做唔做都冇所謂。有冇咩問題？冇咩啦，龍。嗯。係啊，6嗰日咧，等我聽咗。阿二叔喺香港翻嚟冇幾耐咧，我見到你離個電話近啲，我聽得唔係咁清楚。嗰日咧，我哋喺香港翻嚟冇幾耐咧，幾日後咧，我見到二叔咧，佢個雙手去托住一個好似巴黎鐵塔咁，但係咧係藍色，上邊好似有風車咁轉喺師傅面前嗰度啊。咁所以但我又唔識係應該係咩意思，應該係點用？抑或係二叔去奉獻俾師傅，抑或係師傅賜俾佢咧？上邊賜俾佢嘅呢個就係嗰五行儀。就係要佢用呢個儀器嚟去喺11個宇宙中環咁來去，而佢唔係憑自己嘅心話，佢自己二叔唔應該自己諗話我要去第一個宇宙唔得，係佢要跟住個儀嚟去行。我知係呢個五行儀。係啦。多謝。係聽上邊嘅命令去做事咯。係咁啊，唔該啊，多謝師傅，多謝師傅啊。係，咁二嬸你喺度，你揸住杯水啦。好。個心向住師傅嚟去同佢祝賀，向嚴正慈佛祝賀。你飲咗杯水先啦。上邊賜你清心頌，清心頌呢？清係清潔嘅清啦，心係內心嘅心啦，頌係歌頌嘅頌啦。呢個呢，就係幫你去令個心平靜落嚟，同埋清去嗰啲污糟嘢，令到你煩擾嗰啲污糟嘢。所以呢，你如果一覺得煩躁呢，你就個心諗住，即係好象徵式咁樣諗住好多和尚喺度念緊經，輕輕吟吟咁就得噶啦。點解呢？上邊想你要個心要不斷咁留喺點樣講啊？留喺一個好清靜嘅水面咁樣，唔可以有波濤洶湧。有個清靜心啦，即係叫你保持喺清靜心啦。你嘅任務呢，就係保住呢個清靜嘅心，嚟去令到某
其他有職司嗰啲上邊啲人，等佢哋可以令到佢哋洗滌自己嘅心靈。如果你保持唔到自己清淨嘅心呢，咁人哋就唔會得到你個幫助噶啦。做唔做得到啊？我唔係好明應該要點樣做啊？嗱，你而家就用個心，我當你而家個心好亂啦。你就個心喺度，只係想像一班和尚，一大班和尚，幾千比一夠幾百個和尚喺度念經。你唔使聽佢哋念乜嘢㗎，你只係聽佢哋吟吟咁樣就得㗎啦。咁啊一味咁樣做到自己嘅心呢，唔會再去亂。唔好理佢哋念乜嘢經，唔好去尋找佢哋究竟講緊乜嘢，你只係聽見啲聲喺度念。呢個係你個法門，你令到自己嘅心靜嘅法門，唔係個個人都要咁做。係，我明白。你盡量去不時咁試下啦。你去訓練自己，等佢自己個心不斷咁保持喺度靜。但係我又點樣？我有成日我又見到啲嘢，有時我都驚，有時我又唔知點樣幫佢做。咁啊，有一次呢，我見到我係咁，我好多人好多，總之係啲嘢驚啦。咁啊，收尾有兩個紅字出嚟，寫去開叉，一條線咁樣分開叉，上邊係個囂字，下邊係個行字，紅色噶。所以我又唔明白應該我要點樣做呢？我又唔係好明點樣解釋。所以彭師傅可唔可以幫我教導我應該要點做？如果有咁嘅情形，好多時呢都係啲污糟嘢，你嘅責任係要嚟去跳出呢啲污糟嘢，嚟保持自己嘅心靜。你唔需要一定去理會佢。明唔明啊？明。咁呢兩個字咁應該要點樣啊？即係點樣提示我，抑或係點樣啊？係咩字話？僥倖啊！嗱，如果曉字呢，但係佢唔係木字邊，係企人邊，係咪讀個僥字啊？啊，都係僥。咁下邊呢係行。僥倖咯。下邊係個行運個行，佢係咁一條線，但係開叉係紅色噶，兩個字都係紅色，一個高一個低咁樣。嚇。上邊嘅提示即係話嗰陣時你個心開始亂。僥倖嘅意思呢，即係話你未想過嘢嘅嘢，你好僥倖咁遇到。但係亦都係因為咁樣，嗰啲嘢就係搞亂你心靈嘅嘢。呢個就係俾你一個提示，你就要點樣去克服呢個亂。我覺得係唔需要理呢兩個字啊，龍。係應該唔需要理，但係上邊俾你一個提示啦。即係話嗰陣時你自己都唔知自己原來個心已經亂咗啦。你要保持自己嘅心要清要潔。得唔得啊？明唔明啊？我明白，係多謝師傅。好。
好，多謝晒，唔該咯。咦，阿欣喺度嚇？我翻咗嚟啦。哦，你自己揸住杯水啊？咦，香港嗰邊，可言，使唔使？咦，佢斷咗線啊！斷咗線添。你駁翻嚟杯水先嚇。嗯。你飲下杯水先啦。飲好啦。上邊賜你一個天心印。好。我喺度。係可以，頭先你唔見咗，所以打翻俾你。你等一陣先啊。你聽到？好。阿欣，你上邊賜咗你天心印。哦。呢個係你個無形嘅印章。哦哼。呢個係你監督11個宇宙內外嘅通行。嗯哼。好。要你個星宿最緊要。係。係要守住自己嘅崗位。好。自己嘅位置。令到上邊有職司嘅通行無阻。職司嘅咩意思啊？有職位，司職。哦 ，OK。要做事嗰啲嘢，亦都你要令到佢哋順順利利，行應該行嘅路。好。係咁啦。有咩問題？冇。有。呢個呢，係咪續住舊年上面俾我嗰樣嘢啊？即係 add on 落去啊？應該話係年年嘅嘢都係 add on， 都係加上去噶啦。好 OK。都唔係話佢哋個聯繫係好奇妙嘅。有時你可能已經做完咗上年嘅嘢，佢先至俾咗今年嘅嘢你。但係亦都係，如果冇上年嘅嘢，佢亦都俾唔到今年嘅嘢你。所以每樣嘢都係串都係關聯嘅。係。好。我冇問題，唔該，多謝。OK。咁可言，你揸住杯水啊。係。揸住。你誠心咁樣去驗證持佛嗰度同佢祝賀。知道。可以啦。你飲咗杯水去啊？係。
完。上邊賜你一粒納蘭珠。納蘭珠啊？納係點樣講呢？好似個蠟燭個蠟字，但係就冇咗個月字邊，係撐艇邊個蠟？撐艇邊蠟燭個蠟，但係冇咗月，要唔要個月字嗰個？係仲有撐艇。係啦，南係南係南邊嘅南。南邊南，即係東南西北個南，因為係男女。哦，係。東南西北個南。知道，納蘭珠，一粒珠嘅珠。係啦。係王字邊個？係真真正正一粒珍珠。你其中一世嘅化身係一條龍。哦。嗰條龍呢？係。你而家要開始幫佢做事，你要去養，我用好通俗咁樣同你講，你要養大呢條龍，你要佢成為你其中一個好得力嘅化身，你要用呢粒納蘭珠嚟去引導呢條龍，嚟去化緣。化緣唔係和尚嘅化緣啊 ，OK， 即係嚟去引導呢條龍去接觸唔同嘅眾生，嚟去種善緣，用嗰粒珠去引導呢條龍，係。去行善，去種善緣，係等佢唔好入歪道，係你所要做嘅就係呢樣嘢啦。但係嗰條龍我點揾佢呢？你有粒珠喺度，嗰條龍自然會出現。哦，明白。咁我就利用嗰粒珠引嗰條龍出現啦。同埋引導佢去應該要去嘅地方。譬如有乜嘢法事要做，有乜嘢功行要修，你就用拎粒珠出嚟去引條龍嘅出現，帶領條龍去用條龍嚟去做你應該要做嘅嘢。但係我嗰粒珠係我去冥想，覺得我有粒珠去到嗰啲可以做善事嘅地方，我就喺度即係喺度念，喺度冥想，即係我自己嗰粒珠咁樣咯。係啦。就引條龍出嚟，就一齊做嗰件事啦。係啦。即係換句話，有做功德行善。我就冥想住我係有粒珠，咁引條龍出嚟同我一齊去做，咁就藉此種善緣去養大條龍。係啦。咁我點知道條龍有冇俾我引到出嚟，同埋佢有冇大到呢？你用個心嚟去做呢，咁條龍就一定會喺度，因為條龍就係你自己啊嘛。哦，明白，因為我田中世嘅化身，明白。係啊，根本就係你自己，點會唔喺度呢？但係如果你唔用個心引佢出嚟，你就唔知佢嘅存在啦。即係換句話，我要用個心底嘅善意去做，幫自己去做善事啦。係啦，但係點解要養條龍呢？呢個係對於你將來嘅修為有唔同嘅改變。即係話，如果我收條龍越大，我嘅修為就會越好啦。係啦，
明白。即係唔好令自己有歪念咯，即係咁嘅意思咯。亦都係啊！你係諗深咗一步，但係上邊唔需要你諗呢一深一步。點解呢？因為你當你咁樣諗嗰陣時呢，你就行咗另外一條路去做嘢。即係明白，即係用自己嘅即係用個善意去做，就唔好諗啊！又要做乜，又要做乜，又要想得到啲乜嘢啊！咁嗰啲就唔好諗啦。咁即係你出心做就得啦。係啦，明白。明白。唔該。係咁多啦。唔使。係。仲有邊個啊？我應該係咁多人啊？我先生同我媽咪都喺度。佢哋都喺度。係啱啱翻咗嚟放工。佢哋入咗門未㗎？入咗門啊，阿梁。入場啊。叫你先生揸住杯水啊！你叫佢嚟傾啊。好啊。係。你揸住杯水先。係。個心諗住向嚴正持佛祝賀。個心要靜，唔好諗其他嘢。你飲咗杯水佢啊？嗱，師父而家賜咗你一本正反經，係一本經書嚟嘅。正反經呢嘅意義呢，就係俾你係一個法寶，令到你對每個事物都用正反嚟去衡量同埋去執行。每件事都有佢嘅正面，亦都有佢嘅反面。你見到嘅嘢可能唔係真正嘅嘢，你見到嘅事物唔係你表面上睇到嘅、理解到嘅。呢本書就係幫你去啟悟你嘅思維。你要成日揸住呢本書嚟去做事。當你要做嘅嘢係要行正嘅一面嘅，你就要做咗正嗰面，亦都要反轉嚟做反嗰面。譬如要你引導人哋向善，你做咗引導人哋向善之後呢，亦都引導人哋向惡。就好似炒餸咁樣，你唔可以淨係炒死一面啊嘛。你要兜上兜落，正反都要炒佢一次。而你要用其中嘅過程之中嚟去悟道。有咩問題？冇，即係嗰本書喺邊度嚟？即係喺我心中啊。
係已經喺你嘅手中。你係揸住本書嚟去用本書嚟去正面咁樣嚟去引導人啦，引導啲眾生啦，抑或係反面咁樣嚟去引導啲眾生。要不斷咁樣做嚟去正反咁樣嚟去做，咁你就個修為會進益好多嘅。暫時係咁樣先。好，又到到你阿媽係嘛？等等，你幫佢斟杯水啦。係。你喂。你叫佢揸住杯水得㗎啦。阿龍哥，你講啊，因為佢聽得唔係咁好啊，唔該你。明白，我明白，我而家幫佢做緊。係，唔該晒。叫佢飲咗杯水先。好。飲杯水。上邊而家賜佢一套手一戰袍，手就係攻守嘅手啦，一就係一二個一，戰袍啊，即係戰爭用嘅袍甲。唔好意思，講一次啊。手一戰袍，手係攻守嘅手啦，一就係一二個一啦。手一戰袍。戰袍。知道。呢件衫係要佢成日着住嘅。係。佢個星宿要行快啲啦，要打仗啦。係。佢星宿要行快啲。要佢人間唔使做乜嘢噶啦，上邊賜咗俾佢星宿，等佢星宿可以喺上邊收。哦，咁佢自己有乜嘢係人間係唔需要再做啲乜嘢？人因為個障礙，令到佢喺人修就變咗難好多。哦，明白。要佢喺個星宿喺11個宇宙唔同嘅地方要開戰。咁呢樣嘢佢自己根本都揾人間係唔知嘅喎，你控制唔到嘅喎，係咁嘅意思。但係變咗呢，佢人間就會受到影響。係。你最好呢，多啲幫佢清身啦，幫佢用，譬如用你條龍，引你條龍去佢個身嗰度幫佢清，幫佢度眾生，幫佢度咗啲污糟嘢。係。我一條龍，你幫佢潔淨佢身體。係啦，咁就可以相輔相成啦。咁你又可以收，佢又可以收。但係我用，即係我點可以將我條龍，即係我要點樣做法先至可以幫我媽咪去潔淨佢身體呢？你用粒珠嚟去引條龍去佢身體嗰度咯，去佢嘅肉身嗰度，等佢喺佢，等佢可以條龍喺佢嘅身嗰度，同啲污糟嘢嚟去導啲污糟嘢走啦。哦，咁即係我用我粒珠引我自己嘅，引出嚟就我自己啦。條龍即係我本身我自己啦。
你其中一個化身。咁如果我哋多係一個化身，咁如果係我哋一齊嘅時間會多啲，咁就變咗佢哋乾淨啲咯。係啦。係咁咧。係啦，明白。佢升縮會不顧一切咁樣，而家呢一年嚟會不顧一切咁不斷去唔同嘅地方嚟去打仗噶啦。咁會引來好多啲唔乾淨嘅嘢咯。係啦，就會惹埋好多唔乾淨嘅嘢噶啦。但係亦都係佢收嘅一種。所以佢有一件便袍喺上邊，就專門着住佢打仗噶啦。係啦。我有個問題啊。係。咁即係話，嗰一條龍幫人哋清身，佢自己本身都要耐唔耐做事啦？幫自己即係清身啊，施食俾翻自己啊，還是佢自己會自己 auto 去自己做呢？佢條龍要訓練到佢自己可以令到啲污糟嘢變成係佢自己嘅護法，變成係佢自己嘅力量。呢啲就係愛嚟種善因啦。我明白。仲有咩問題？要去行善。係啦，行善多啲咁就最主要呢樣嘢啦。係啦。我做翻嚟嘅嘢，其實除咗我自己之外，我屋企人都會得益啦。冇錯。Hello。係。喂，如果你咁講，即係我講我自己嗰度領靜音嗰度啦吓。係。即係帶到嗰啲人，即係行條正路咁樣，需唔需要耐唔耐要施食嗰啲嘢㗎？需要，一定需要啊！你就需要啊，張姑娘。哦，咁係用雜啊，還是用齋呢？隨意。隨意。OK，咁係即係需要有冇規定話一個月做一次，還是點呢？隨意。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你唔同時間，各人做嘅嘢亦都會影響到你，所以你就係。幾時你自己有感覺㗎嘛？你知道自己好似出咗問題啦，咁即係話係時間㗎啦。OK。仲有一樣嘢呢，喺我哋法門裏頭呢，雜同齋係冇分別。植物都有生命㗎。OK。咁嘅意思係咩意思呢？你咁講。唔好墨守成規。OK。仲有一樣嘢就係阿華仔同阿 Adrian 兩個又點啦？喂，呢啲嗱，我點樣講呢？呢啲就係個緣法嘅問題啦。有時就係因為，譬如阿琪都唔喺度啦，即係唔得閒啦，因為佢有另外啲嘢要做，咁冇辦法啦，即係嚟唔到呢個，打唔到你電話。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呢個只係一個緣嘅問題，係時間嘅問題，係佢應該行個路嘅問題。唔好去執着話點樣算呢？點樣去補救呢？補救都冇用㗎。如果個緣根本就係唔係時候俾佢哋去學新嘅法，佢仍然要做佢以前叫落佢做嘅嘢，佢如果係有心嘅，咁繼續做咯，就唔好去強求。一強求呢，咁就係將嗰本緣法嗰本簿呢，就完全打晒交叉嚟去做個完全唔同嘅嘢噶啦。所以呢，呢啲嘢乜嘢都係要講求緣法，就係咁解。仲有一樣嘢呢，即係我個工作崗位。馮志興嘅工作崗位係咪相連得好近嘅呢？唔係相連，係相輔相成啊！相輔相成係。係啦，
所以你就算你有你做，佢有佢做，到最後呢都砌到嗰個砌圖出嚟㗎啦。哦，咁譬如如果係私食嘅話，咁如果我做嘅話，佢需唔需要做嘅呢？唔一定要做。哦，即係佢有佢做，我有我做，咁就得㗎啦。都可以，亦都係一齊嚟做，唔好一成不變，睇下個情形。OK。阿龍啊龍。係。我要唔要支持啊？周時好多都唔三唔四嘢嘅，我總係覺得一瞓落床就嚟啦。咁你要唔要施食咧？都係要睇情形，唔係話一定要施食。你做好自己應該做嘅嘢，上面叫你做嘅嘢呢，同埋你不斷去幫自己清身呢，都應該夠㗎啦。但係亦都有時係需要大嘅施食嚟去補足自己嘅功力。好，仲有咩問題？瞓落床呢，有人同我講嘢喎，阿龍。好清楚嘅喎，咁我究竟嗰啲係啱與唔啱，即係正與邪嗰啲咧，會唔會又會係咪喺外間嗰啲邪魔外道嚟講嘢咧？你信嘅就係啱，唔信嘅就係錯。由你自己嘅心去分析，係咪咁啊？由你自己嘅意志，你個心，你信你自己嘅意念，緊要過你人哋話俾你聽正抑或邪。就算惹到污糟嘢，只要你去識得點樣去運用呢啲污糟嘢，亦都會變成你嘅功力。係啊，龍有樣嘢好重要，我要知嘅，求師傅俾我知道。而家呢，即係上邊呢，咁耐蘇花咁耐啦，上邊出咗有4個咒俾我哋噶。我哋呢，就而家我自己即係講我自己每一日呢，我每一個咒我都有念11次。咁請示師傅，嗰啲咒上邊俾我見我寫出嚟噶。我有冇寫錯呢？即係而家個個都有咁念，但係我都好驚我睇錯寫錯。究竟呢啲咒我有冇寫錯到？啲字句嗰啲，同埋係咪我哋廣東人就係用我哋廣東人嘅字音去念呢啲咒就得呢？咁樣？你講得出就係㗎啦。你唔好唔信自己。OK， 多謝，因為我係睇咗啲字而寫出嚟㗎。同埋你講佢係咪啲廣東音就啱呢？我講俾你聽，你全世界個個語言都唔啱，個個語言都啱。點解呢？呢個世界啲語言都係11個宇宙裏頭啲語言啫嘛。係。所以咁呢啲咒呢，係咪我可以將呢啲咒講俾所有師傅嗰啲徒弟，個個都可以念呢？因材施教，你個心念因人而異㗎，你唔可以個個都用同一樣嘅嘢。咁應該點樣呢？因為佢有4種咒不同㗎。咁呢樣嘢我都答唔到你㗎喎，上邊都唔會答你嘅，因為個個都唔同㗎喎。如果你個個都教同一樣嘅咒，
係啊，可能會有幫助，但係接受到嗰個呢，未必有接受到同一樣嘢。你就要自己去感應，究竟係幾時幾刻對住邊個要用乜嘢。咪係話俾佢哋聽，有啲佢哋朝朝都有念咯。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念嗰啲咒呢，就即係個功力好好咯。嗯。咁咪得咯，咁就唔係問題啦。因為有個咒呢，係師父就話嗰啲咒呢，就係好似南無阿彌陀佛啊，同埋觀世音嗰啲咒啊，全部集中埋晒一個精華咁樣。嗯。你最要揸呢個近今啊，張姑娘啊睇到啊嗰個咩啊？持觀供咒。持觀供咒啊！咁我有日啦，即係幾個月前咧，我走去出邊後花園嗰度喎，嗰度好大嘅地咯。我念，哇！見到有位大佛望實我，笑口吟吟咁樣，好似周身發寶啊，好似千手千眼萬手萬眼咁樣，周身都有，頭殼頂都有噶。咁好耐都唔走啊，停！即係嗰個佛。咁好啊，我唔知會睇錯，點解會有嗰個？有位佛喺度笑口吟吟咁，真係睇到佢笑得好慈祥噶。到第二日我去到翻嗰位嗰度再念啦，唔見到。嗯。嗰位唔知咩佛啊，嗰位唔知係咪即係師傅，即係咩佛我唔知啊。真係見到噶。咁咪好咯，咁即係佢喺當時有作用啦。即係見到位佛啊，佢個手板啊，幾百隻手，幾百隻眼啊。即係過萬隻啊！即係全身都係法器啊！即係千手千眼咁啲法器咯，多到不堪噶，好鬼高大啊！嗰個笑下口望實我。嗯。咁咪好咯，咁即係個咒用到啱，用到有作用啦。即係我個意思咧，即係我咁同你講，今日講咧，即係嗰個持觀觀咒，即係將個人睇咧，會感應到上邊諸佛菩薩先有咁嘅現出嚟咧。會係咁都未定。係啦。嗯。咁呢啲咒可以係咪唔可以話俾佢哋啲人聽，還是點樣咧？龍。總唔知咧，你話咗俾人聽，咁啲人用，每個人個感應都唔會一樣嘅。係。有啲人就有用，有啲人就冇用，唔係因為個咒 work 唔 work，而係個咒對於呢個人喺上邊嘅星宿個緣法會唔會呢個所謂咒呢？就係只係一個導火線啫嘛，只係去引導一樣嘢發生，但係嗰樣發唔發生呢，都係有好多因果效應喺度。所以你個人嘅隨緣啦，係咪啊？個根係啦，佢哋自己嘅緣法啦，佢哋自己應唔應該會見到？譬如好似外父應唔應該見到呢個佛啦？就係嗰個咒只係引呢件事出嚟，就係咁啫。Hello？ 喂，龍哥。係。係咪有嘢講啊？講咯。張姑娘。唔係，我冇嘢講。你阿老姐喺嗰度啊？阿老姐喺度。你同阿龍講聲啦。Hello？咪住先，佢入咗門未先？入咗門啦，佢。佢入咗門。你先睇下先，喺我電話度響。呢個電話刪咗，唔響啊電話。佢入咗門啊！佢就係呢個
濟公活佛嚟㗎，佢同阿英姐都係一齊入門㗎兩個。得啦，咁你繼續引導佢啦。佢喺咪電話上，好似我頭先咁講，都係一個緣法嚟嘅啫。佢應該點樣做呢？因為有時你講中文，佢未必全部得晒。呢啲你負責引導佢啦，你引導佢入門，咁你負翻責任啦。OK， 要得。不過我即係睇下佢話想知道有咩提示佢咁啫嘛。佢頭先都有揸住杯水噶啦，潔淨初嗰時。其實咧，中國人問翻轉頭。當時如果阿龍，阿琴想問聲，即係依家嗰啲持觀供咒啊嗰啲嘢咧，即係話可唔可以念咧？啲人梗係可以啦。係咪所有徒弟都可以念？梗係可以啦。讓外邊啲人可唔可以念？個個都可以念，但係有冇功效就唔可以擔保啦。我諗阿老豆想問係咪呢？如果唔係徒弟都可以念，點解啊？可以，點解唔可以啊？好自由㗎我哋。喂，仲有樣嘢阿龍，初有一個咒呢係出呢，就係話係話殺生㗎，即係殺生之前呢，咁我哋念一個咒㗎。跟住有一個咒呢，就係話。即係譬如你請我食嘢啦，我多謝你啦，咁然之後即係大家結緣啦，咁呢度有另外一個咒㗎。咁呢個咒呢，即係如果你講翻第一個咒就係殺生嗰度，係咪真係如果我哋殺生嘅時候，我哋先要念呢個咒呢？係咪超度咗嗰個畜生先，咁然之後先至殺呢？咁樣呢？以前我哋都有咁樣做㗎。可以嘅，可以啊嘛。咁而一個咒呢，就係話，即係我哋即係好似即係講起以前阿曉賢啦，咁即係因為佢話佢觀世音嘅託世呢，有一世就係咁，即係受咗人間咁多煙火嘅香火，咁呢就變咗自己要承擔呢啲罪業咁樣咯。咁上邊就出咗一個咒俾我哋。咁即係譬如你請我食嘢，我多謝你；我請你食嘢，你亦多謝我，大家一齊結緣，咁就變咗話唔會話你欠我一樣嘢，我欠你一樣嘢，咁樣就出咗另外一個咒㗎。咁呢個咒呢，我日日都有念，即係有4個咒，我每日都有念㗎而家。但係我本身覺得呢，就呢幾個咒呢係好好，我本身覺得就係相當好。同埋各方面嘅嘢都好順利，咁就得啦。係，咁即係我而家就即係趁呢個機會，即係我話講聲俾你聽，即係或者係其他師傅所有個徒弟都可以念呢啲咒咁樣。係啦。咁我就即係響師傅面前即係問一問咁樣咯。呢個冇問題㗎。冇問題 ，OK。OK。喂，龍哥啊！係。係啊，點解我有時覺得即係自己即係用個法咧冇乜感覺，係咪出咗事係咩啊？唔係，係你個肉身，你個肉身你落嚟係點樣講呢？係要你冇感覺就係冇感覺㗎啦。有啲人修就好多感覺，但係有啲人修呢。有感覺反而去令到佢諗多咗。即係胡思亂想啦。有時眯埋眼嚟去修仲好過。所以你要你要跟住自己個心意嚟去修咯。所以我成日都講，就係因為我哋眼耳口鼻全部啲感覺都係障礙嚟㗎嘛。係啊。就算天眼都係障礙嚟嘅。如果你冇需要有呢樣嘢，冇需要有呢樣感覺，咁
可能對你個修為亦都好啲。哦。有唔代表好。即係好似做，哦。冇嘢有時做啊，好似覺得即係一直感覺都唔好咁樣啊，唔知係咪做跌咗一次嘅點樣又驚咁樣嘅冇嘢。冇嘢嘅。冇嘢好啦。呢樣嘢我自己就體驗到啦，因為以前呢，我哋有好重嘅感覺，而家我慢慢我就完全冇感覺。係啊，可能你收得仲快啲添。係嘛？係啦，所以唔緊要㗎，睇唔睇到嘢，感唔感覺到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咋。上邊要你睇到，點解呢？有時要你睇到，譬如好似上邊要我今日要同上邊接觸到，就係為咗令到你哋可以有一個進度，可以令到你哋更上一層樓。但係過咗今日之後，可能我就乜嘢都睇唔到㗎啦，係咪啊？所以有嘢好問啊！你哋唔係即係咁講，我唔記得咗話，我唔記得問啦。有一樣嘢呢，就係話嗱，一路嚟呢，佢哋即係我哋幾個呢，有咩嘢呢，佢哋會打電話問我，我都會知道。但係而家呢，即係有時佢哋問我啲嘢呢，我係完全冇感覺㗎。咁我點樣回應佢哋先至啱呢？你個心用個心咯，可以咁講。如果唔識嗰啲人呢，就以為我哋亂咁噏。係啊。但係呢，有時就係亂咁噏，就係因為你個心已經知道個得咗答案㗎啦。呢樣嘢你講中咗我。我有時我自己噏咗出嚟，我都驚我自己有冇噏錯，好似都即係講出嚟都唔使諗嘅。唔使諗講出嚟嘅，好順其自然咁講出嚟，我自己都驚我自己亂嚟啊！咁樣先至係真真正正去悟到嘛。你如果係要諗過嘅，要睇過嘅先至行嘅，咁都唔係，未必係你可以行㗎啦。可能係你身邊啲污糟嘢影響到你，令到你咁樣去睇到啲嘢呢。所以我哋個心要靜，我哋個心要潔，我哋個心要靈。點解我成日都咁講呢？就係咁樣就令到你，因為你落嚟，你喺上邊嘅星宿已經睇住你噶啦嘛，你已經有根底噶啦嘛，唔係你都唔會入到門啦。咁你做到呢樣嘢，你如果係憑心嚟做嘅，咁就冇一樣嘢會錯嘅。就算你惹到一身污糟邋遢都好，都係應該嘅。所以點解一定要憑心嚟做，就係咁解啦。好，仲有咩問題？攞你好多時間啊，龍。唔好咁講，係咪你係？阿龍啊，我想問下阿琪個仔啊，佢好奇怪喎，成日伸條脷出嚟啊。邊個仔話？點知埲上啊？阿琪個仔啊。伸條脷出嚟啊！蠄蟧絲芒又舐，樹葉又舐，喺地下執到啲石頭又食。咁我哋有咩辦法幫到佢咧？先冇咩辦法㗎，呢個人生必經之路，呢啲唔係法嚟㗎啦，呢啲係生理狀態，個細路都係咁㗎啦。哇！啲蠄蟧絲芒食晒，咪好咯，咁樣佢咪有抵抗力咯。我諗住求師傅有冇辦法教翻佢咯？呢啲係人嘅正常嘅行為嚟噶啦，外母你呢啲問我都冇用。佢食咗，咁啊佢個身體自然會有抵抗力，咁啊從此就食乜嘢都唔使驚啦。唔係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啲細路要跌下先大啊？好嘅，多謝。好啦，咁係咁啦，我係。咁多謝師傅啦，多謝龍哥啦，我聽翻幫我收線。謝你阿龍，OK，好啦，張姑娘，你需唔需要我再打電話俾你？
唔需要住啦，唔好阻你啦，因為你已經好攰啦。OK，next time，OK，next time talk to you later，OK。唔該晒。OK，拜拜。Thank you，拜拜。中秋節快樂，大家，拜拜拜拜。拜拜。好好係咁啊，大家有冇啊？拜拜嚇，要翻工係係咁。拜拜啦，拜拜。好啦，拜拜。